Hello，現場同埋 online 家長大家好，Hello。咁我哋好快開始咧，今日我哋個家長嘅 MDM 嘅講座啦。咁我哋等多息間先，係啦，我哋現場啱啱完成咗另一個活動咁啊，所以就而家 settle 緊。好，好啦，咁啊，如果 online 同現場嘅家長大家好啦，咁啊，如果大家方便嘅話，你都可以 capture 一個 screen 就話俾大家聽。我哋網上都好快開始，即係今日嘅直播活動㗎啦。好，咁不如我哋都事不宜遲啦。咁因為就我哋呢一個都會錄影嘅。咁啊，各位現場嘅家長同埋網上嘅家長大家好啦。咁啊，今日咧就係、我哋一年一度啊，就係講一講咧，我哋學校即係特別係可能新加入我哋四年班啦，或者係係啦，即係今年讀四年班讀到一半啦，或者係之前即係你插班入嚟啦，第一次咧，即係小朋友拎住部電腦翻學放學嘅一個支援嘅。咁啊，我哋學校個 policy 都係啦，四年班開始小朋友係 iPad 翻學校啦。咁個 iPad 咧，即係當然大家都知嘅。個流程就係我哋喺年尾咧就收咗大家個 iPad 啦，翻到嚟學校我哋成日都話我哋自己幫手安裝一啲軟件，咁包括一電子書啦等等嘅安排。咁咧即係其中一個咧，我哋都會做嘅咧，就係今日想講嘅主題啦，就係一個叫 Parent MDM。咁MDM 全名係 Mobile Device Management 啦，即係話我表面上用緊個手機 iPhone 或者係 Android 咁啦，其實咧佢本身咧有一啲功能咧就係可以被管控嘅，即係可以用家長去管控佢。咁啊，所以各位家長咧，其實你嘅小朋友嗰個 iPad 咧都已經安咗呢個功能啦。所以今日咧又聽唔到聲，試咪1 2 3 4 1 2 3 4清唔清楚？個咪就開晒㗎啦，嗰個出入就見得到嘅。好，試咪1 2 3，係應該都得㗎啦。好，咁唔緊要，我哋繼續。好，咁咧就即係變咗咧，即係今日希望我哋都請到我哋負責嘅公司啦，過嚟幫我哋介紹呢啲叫 ESP MDM 嘅操作情況嘅。咁啊，事不宜遲，我將成交俾我哋助理校長 Mr. Mark，咁佢會同大家去高呼今日嘅流程嘅。唔該，Mr. Mark。好，唔該晒，唔該晒，朱校長。OK，好，大家好啊。咁咧嗱，早陣時咧，係好。咁咧，如果家長都記得咧，我哋搞呢個電子書包計劃嘅時候咧，我哋喺舊年嘅時候咧就發咗一張通告通知家長咧，咁電子書包班點樣操作啊嗰啲嘅。咁我都想提家長咧，咁因為我哋都收家長嘅誒我哋發通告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喺通告度列明咧，其實咧我哋參加學校嘅電子書包計劃咧，其實佢會俾大概480蚊。如果係四年班嘅小朋友咧，佢會俾480蚊，係 for 3年嘅 MDM 嘅。咁呢3年嘅 MDM 裏邊咧，其實咧我哋今日咧對點解會有呢個 Parent MDM 嘅呢一個講座咧？其實eSchoolPack 佢哋好好啦。咁其實咧佢哋都話因為我哋係佢哋長期嘅支持者啊，咁因為佢哋個 app 好好用啦，喺我哋學校層面啦我哋嘅 technical 嘅同事啦，其實都可以利用呢個 app 咧，可以將小朋友嘅嗰啲電子書啊，要用嘅 app 啊，好有效咁樣推落去啦。咁佢就話送埋一個叫做 Parson 嘅 Parent MDM 俾我哋。咁Parent MDM 咧個功用咧就係、其實咧就係、使到家長咧可以喺屋企啊，即係我哋唔係 school hour 嘅時間咧，去俾家長咧可以好有效咁樣管理小朋友上網嘅時間，或者係佢用邊啲 app 啊咁啊。舉例，我成日都收到啲家長問我，Mr. Ma 有冇辦法可以令到小朋友淨係好 focus 放咗學嘅時候去 focus 去淨係用某個 app 可以做功課啊，或者係只係想佢幾時去做上網啊？咁我話今日咧，咁我就同佢講話我哋有個叫 Parent MDM。咁我哋其實高年級嘅家長咧都喺度用緊㗎。5年級、6年級嘅家長咧，其實我哋舊年都會有類似嘅 Parent MDM 嘅 workshop 咧俾家長嘅。咁今日咧，我哋都會特別去用呢個時間啦，去想介紹俾我哋 Grade 4嘅家長知道嘅。咁今年咧，你會收到一張通告。咁通告上面好特別嘅，你會見到我哋咧有個 mail merge 嘅好特別嘅叫做 Parent MDM Code，係 Parson 嘅 Parent MDM Code。咁呢個通告上面咧，亦都
附帶咗兩個叫做 PDF file 啦，其實就係一個係 for Android 機㗎啦。如果家長你用緊嘅係一個 Android 系統嘅手機咧，你可以跟住上面嘅 instruction 啊去裝呢個 Parson app 嘅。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個叫做我哋 Apple iOS 嘅系統所用嘅 app 啦。咁你亦都可以，如果你係用呢一個 iOS 嘅 iPhone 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利用呢一個instruction 咧去跟住嚟安裝嘅。咁記住咯，咁嗰張俾你嘅通告咧就係2526151咁 Parent Notice 上邊咧有一個好特別嘅 Parent MDM code，咁佢 start with 乜嘢咧 ？start with 個 E 字嘅，咁跟住咧最後係4個0，咁咧你 keep 好呢一個Parent MDM code，咁呢個 Parent MDM code 咧，咁我都即係我哋用咗好多個，即係用咗好多年啦。咁咧都會話俾家長聽咧，如果你要換機咧，即係你話譬如小朋友部機跌爛咗啊，咁佢去 Apple 換過一部同佢 serial number 唔同嘅，或者你買咗一部新嘅機俾小朋友用嘅時候咧，你需要更換翻我哋 existing 而家用緊嘅嗰個喺學校用緊嗰部iPad 咧。咁你係需要話俾我哋知，咁因為咧呢個 Parson 嘅 MDM code 咧係會隨住部機啦，或者係我哋每次幫佢安裝有冇洗到機咧嗰個而改變嘅。咁所以咧，我哋都希望家長透過今日啦呢個 workshop 啦，咁就keep 好呢個 MDM code，咁就跟住落嚟咧，我會交個時間咧俾我哋eSchoolPack 嘅 Michelle，咁Michelle 咧佢會介紹下嗰個 MDM code 咧點樣去用嘅。咁啊，餘下落嚟時間交俾 Michelle。OK， 唔該晒。咁多位家長好啦，咁我係 Michelle，咁我今日咧就會同大家我翻嚟講。見到咁多位家長好啦，咁我係 Michelle 啦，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翻我哋呢個 eSchoolPack MDM 係大約係點樣用嘅。咁首先講翻呢個 Parson 先。咁乜嘢係 Parson 咧？咁其實 Parson 咧就係頭先正如所講咧，係一個parents 嘅即係mobile device 嘅 control 嚟嘅。咁係可以幫，咁其實佢係屬於ESP 裏邊 MDM 其中一個界面啦。咁就可以幫助翻家長你哋小朋友喺一啲上堂時間之後，喺一啲課餘時間點樣透過你哋個手機啦，去到管理翻你哋小朋友嗰個 iPad個使用嘅情況嘅。咁其實呢個咧亦都可以去幫你哋去到慢慢培養翻你哋小朋友嗰個嘅良好習慣啦。咁其實安裝嘅方法咧，咁就如果你哋係用iPhone 機嘅話咧，咁你可以喺iOS 裏邊可以 scan 呢個 code，咁或者去 search 翻 Parson， 咁咧就可以裝到嘅。咁一樣用 Android 機嘅話咧，咁就可以scan 翻呢個 code 啦，或者直接喺 Play Store 度咧裝search 翻 Parson， 咁就可以會見到有呢個 Parson 嘅 icon。咁下載咗之後咧，咁其實咧就首先一定要去開翻一個嘅戶口賬戶嘅。咁首先你哋會見到開咗呢個app 之後咧，你見到左下角咧會有個註冊嘅掣啦。撳咗之後咧，咁其實有兩種方法可以俾你註冊嘅。第一個咧就係用翻你哋嘅 email， 第二個咧就係用翻你哋嘅手提電話去到註冊。咁註冊完之後咧，咁你哋就會喺翻呢個呢個畫面咧就會見到一個加嘅符號。咁其實加嘅符號咧就係用嚟去配對翻你哋小朋友部 iPad 嘅。咁係啦，咁去咗呢個畫面之後咧，咁其實你會見到有個叫做新增設備，咁然後下邊有個設備代碼，咁其實個設備代碼咧就係頭先所講 E 字開頭嘅符號啦嘅數字，咁你入咗呢個號碼之後咧，咁其實咧就可以進行翻呢個確認，確認咗之後咧，你會見到會出現咗呢個畫面嘅，咁就其實會見到一個可能有個設備嘅公仔啦嘅圖案，咁其實就代表住咧。小朋友嗰個嘅 iPad 咧已經去到配對咗你哋嗰個 Parson 嗰個嘅賬戶嘅。好，Michelle 阻咗你先。咁啊，我已經發現咧，在座咧有啲家長其實佢有多於一個小朋友喺我哋得稅嗰度。咁我想問咧，可唔可以同一時間配對多於一部機？可以嘅，但係一定要用翻同一個，即係應該話，如果你哋家長可能例如係爹哋媽咪
就唔可以同時去到管理翻，即係同一個小朋友，因為佢哋會互相可能會撞，係啦。咁所以但係咧，如果你哋有多過一個小朋友，即係可能你有兩位小朋友都係喺同一間學校讀嘅，咁佢有兩部 iPad 係即係有唔同嘅配對碼噶嘛，咁你可以用翻你哋同一個嘅手機去做配對都冇問題嘅。係啦，咁就可以咁樣不停咁樣加落去。我哋 QR code 咁我講一講翻，當你哋註冊完配對咗之後咧，咁其實你哋會見到成功配對嘅話咧，你撳入去嗰個嘅設備咧，就會見到呢個畫面噶啦。咁其實上面咧就會有翻你哋嗰個設備嘅名啦，咁下邊咧就係有一啲嘅可能小朋友 iPad 嗰啲嘅電池嘅使用量啊，一啲嘅資料嘅。咁你會見到佢有唔同嘅唔同嘅功能啦。咁我而家咧就會逐個功能簡單咁樣介紹下先。咁首先咧就有個家長指南。然後主要就用呢個嘅應用程式鎖，咁呢啲係家長常用嘅，即係可以用嚟一啲顯示翻啊，或者去隱藏翻小朋友 iPad 裏邊嘅一啲嘅 app。咁而第三個咧就係個上鎖時間表啦，咁就係你哋可以根據翻你哋小朋友課餘時間去點樣去幫佢哋去管理翻一啲嘅iPad 嘅使用情況啦。咁你哋可以去訂立翻唔同嘅時間，咁去做翻一啲嘅管理嘅。咁而有個網頁過濾咧，就係可以限制翻一啲你覺得你小朋友唔合適，即係唔覺得佢呢個可能呢個年齡唔啱上嘅網站，咁你都可以進行一啲嘅限制嘅。咁而設備定位咧，就可以去到追蹤翻你哋小朋友嗰個嘅iPad 嘅位置。咁例如可能有啲小朋友可能課餘時間之後要去補習嘅，或者去參加啲嘅課外活動。咁當佢哋個 WiFi 個設備有個 WiFi 嘅情況之下咧，你可以追蹤到佢哋嗰個所在位置喺邊。咁家長指南咧，其實係我哋嘅網站撳入去咧，其實會有我哋嘅網站啦。咁佢就會有唔同嘅文章，可能去簡單咁樣去同家長講翻有啲乜嘢管教嘅心得啊。咁我哋會定期咧都會去 po 一啲唔同嘅文章俾家長去參考嘅。咁而應用程式鎖咧，其實佢呢個就係家長會常用嘅一個功能嚟嘅。咁你會見到撳入咗去之後咧，其實佢個畫面咧就係咁樣嘅。咁其實佢一個原意咧，就好似一個你可以想像一個電視嘅遙控器咁樣。咁你有啲乜嘢 app 咧，你係唔想俾小朋友用到嘅，咁你可以去選擇佢啦。咁選擇咗之後咧，其實你會見到好似出現咗一個眼睛，然後會有一個斜動嘅符號。咁即係其實係唔想俾佢你係想將呢個 app 咧去做一個隱藏嘅指令。咁你撳咗之後咧，你確認咗個指令之後咧，咁其實個指令咧就會發送翻小朋友嗰個嘅 iPad 度。咁之後佢哋嘅 iPad 咧就會隱藏咗呢啲 app 噶啦。咁我之後咧都會有影片去同大家咁樣去講一講點樣可以清楚咁樣理解啦。咁我哋仲有個功能咧就係個收藏嘅應用程式嘅。咁其實係一個即係有個星星嘅符號嘅左上角。咁其實係用嚟俾翻一啲可能長期都會用嘅 app。咁你可以將呢啲 app 咧就去儲存翻喺呢一個嘅資料夾度。咁如果你想用嘅話咧，你可以直接喺呢個資料夾度撳入去咧，就會睇到你哋一啲你哋會經常去使用嘅 app 嘅。咁而家我會有個影片，大約去講一講翻點樣去用一個應用程式鎖個功能啦。咁咧你會見到左邊咧就係學生嘅 iPad，咁右邊咧就係家長你哋嗰個嘅手機啦，即係 Parson 嗰個畫面嘅。咁呢度可以講一講點樣用嘅。咁首先去到呢個畫面咧，你見到有唔同 app 喺度啦。咁你可以揀翻你可能想隱藏嘅 app。咁你揀咗之後咧，其實會見到出現咗呢個眼仔呢個斜動呢個符號嘅。咁你又可以一次過隱藏全部，咁就可以隱藏晒。咁你記得咁揀咗好多個之後咧，記得一定要確認翻啦。咁我就會問你係咪隱藏。咁你隱藏咗之後咧，咁你可以睇下左邊嗱，你睇下左邊學生嗰個設備咧，其實佢係會全部隱藏咗嘅。不過咧要提一提大家，因為咧呢個 eSchoolPad 嗰個 app 啦，同埋設定咧就一定係會喺翻個小朋友個 iPad 度嘅。咁除咗呢兩個 app 之外咧，咁其他 app 咧都可以做翻隱藏啊，或者去 show 翻出嚟嗰個嘅功能嘅。咁嗱隱藏咗之後啦，咁梗係想點樣 show 翻出嚟啊？都有嘅。咁就係當你可能你過咗一段時間啦，你想開翻俾小朋友用翻啲 app 啦，你都可以揀翻展示全部啦。顯示全部，咁你就撳翻確認。咁其實咧呢個指令咧就會發送翻俾學生嗰個嘅 iPad。咁其實咧啲 app 咧就會開放翻出嚟啦。
咁呢個咧就係、當你落咗喺呢部手機落咗指令之後咧，咁呢個指令咧就會好快咁樣發送翻喺嗰個小朋友部 iPad 度啦，咁樣就進行翻呢個嘅管理咯。那天我刚做了一个大手术，打电话跟我說來我喜歡我介紹個美女還有這個訊息要啊。咁頭先就講咗應用程式鎖啦，即係例如點樣去做一啲嘅隱藏啊，或者去做一啲顯示 app 啊。咁其實仲有一個功能咧，你就會見到一個星星嘅資料夾符號。咁呢個咧就係用嚟去收藏一啲你哋會經常用嘅 app 嘅。咁呢度都會有個片去介紹翻。咁喺呢個你哋嘅 Parson 嘅主畫面之後咧，撳翻應用程式鎖啦。咁撳咗佢之後咧，咁其實你會見到左上角咧，咁就有個星星符號嘅。咁呢度咧就有唔同嘅 app 喺度啦。咁你可以揀翻你哋經常用嘅，例如我成日可能，例如有啲 app 裏邊你哋經常用，例如可能啲小朋友好中意用 Facebook 啊、YouTube 啊，咁呢啲都可以嘅。咁你會見到呢個資料夾裏邊咧，其實本身咧就係可能係咩都冇嘅。咁呢個係你哋加咗之後就會有唔同嘅畫面啦。例如頭先我講可能有啲 app 你哋會常用嘅 YouTube 啊、Facebook 啊，咁你可以揀咗個 app 之後咧，撳實佢，咁就會出現咗呢個星星嘅符號。咁然後你揀咗佢之後咧，你就加入翻，咁你就加入咗之後咧，咁其實你會見到呢啲嘅 app 咧就會加咗翻喺呢個嘅資料夾度㗎。咁左上角就有個資料夾啦，咁你會見到頭先我揀嗰兩個 app 咧就會入咗去呢個資料夾。咁撳翻入去睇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好快好迅速咁樣去做一啲管理。例如可能我已經知道佢會用開啲乜嘢 app 㗎啦，咁我就直接將呢啲 app 一次過隱藏晒佢。咁我隱藏完之後咧，我就記得一定要撳翻確認啦。咁確認咗之後咧，咁小朋友部 iPad 咧就好快會睇唔到呢兩個 app。咁所以呢個功能咧就係俾翻你哋去做翻一啲記錄啦，有邊啲小朋友經常用嗰啲 app 嘅，咁你哋可以留意翻，然後再進行翻一啲嘅管理嘅。咁至於呢個上鎖時間表啦，就我哋另一種家長好中意用嘅功能嘅。咁因為唔同小朋友咧嗰個課餘嗰個活動咧都唔同噶嘛。咁有啲可能放咗學之後會補習啊，或者上興趣班咁樣。咁所以如果係家長你哋嘅話咧，你哋可以幫佢哋去做一啲唔同嘅時間表啦。咁就去訂立翻唔同嘅時間表嘅。咁我哋都會用翻片去介紹翻嘅。咁首先喺個畫面度咧，你可以撳咗入去之後咧，咁其實可以 set 翻唔同嘅時間，例如係幾點開始啦，例如可能放學時間5點半，咁然後你再揀翻嗰個嘅完結時間係幾點，例如係可能7點鐘，咁5點半到7點鐘啦。咁例如我想佢逢星期1至5都唔想俾佢用呢部唔想俾佢用 iPad 嘅話咧，咁我可以揀翻逢星期1至5，然後將所有 app 裏邊，我可以揀翻隱藏邊一啲 app，或者甚至可能將所有 app 都想隱藏晒。咁你可以揀完呢啲功能之後咧，咁就記得一定要撳翻剔號確認翻。咁你會見到咧個畫面咧就你就會見到其實佢就淨係隱藏一個 app 嘅啫。隱藏晒所有 app，淨係可以有呢個ESP NVM 呢個 app 睇到。咁你記得開翻個時間表之後咧，咁其實小朋友部機咧就會當佢去到5點半至到夜晚7點鐘，咁其實咧佢個 iPad 咧就除咗一個 app 之後咧，咁其他 app 咧都係隱藏嘅。咁呢個可以俾翻你哋去幫小朋友去訂立翻一啲嘅唔同嘅時間裏邊去點樣去管理翻一啲嘅 app 佢嘅使用啦。咁嗱，咁我哋除咗頭先講啦，因為一定有啲家長就話，如果我想例如我設定咗個時間表，咁如果我想喺個時間表開始中途，例如我突然之間想放翻俾小朋友用嘅喎，咁我可以點樣做咧？咁其實咧，我哋就有唔同嘅指令去幫你哋去去決定嘅。咁當你開咗一個時間表之後咧，咁已經啟動咗啦，咁你可以選擇關閉佢嘅。咁你關閉嘅時候咧，咁其實佢有2個指令會問你嘅。第一個就叫做保持設備不變。咁咩叫保持設備不變咧？咁保持設備不變嘅意思咧，就係例如你 set 咗5點半至到7點呢個時間，可能想俾佢隱藏晒所有 app 嘅。咁如果我關咗呢個時間表之後咧，但其實我關咗呢個時間表，但我同時我都想保留翻佢呢個指令，即係可能我呢段期間裏邊，我係已經關閉咗個時間啦，但係我都想俾佢繼續去進行呢個指令嘅，咁你就可以揀呢個。
咁如果你話唔係喎，可能呢段期間我想即刻俾個小朋友已經喺佢個 iPad 度可以用到晒所有 app 嘅話咧，咁你就可以揀翻解鎖上鎖時間表鎖定。咁呢個意思係你揀咗佢之後咧，咁小朋友個 iPad 咧就會即刻由睇唔到晒所有 app 咧嘅情況之下咧，就會變到睇到晒 app 嘅情況嘅。咁呢兩個咧就係根據翻你當時嘅情況啦，咁就去決定嘅。咁而當然啦，你開咗個時間表，你都可以隨時去到修改翻個時間表嗰個嘅時間啊，或者裏邊啲功能啦。咁你就可以向右咁樣就會有個修改，有支筆咁樣可以進行一個修改啦。咁去改翻嗰個上鎖時間表裏邊嘅內容。咁網頁過濾方面咧，咁就我哋有兩種功能啦。咁第一個咧就叫做禁止成人內容。咁其實呢個咧係Apple 蘋果裏邊嘅機制嚟嘅，咁佢會幫助去到過濾翻一啲成人嘅內容啦，咁就唔俾小朋友去睇到啦。咁第二個咧就係禁止瀏覽網站。咁我都知可能有啲小朋友咧好聰明嘅。嗱，就算我 block 咗唔俾個小朋友去用 YouTube，咁可能個小朋友唔用，會諗，我唔用 YouTube app 啦，但係我可以上 YouTube 嗰個網站，我自己去睇 YouTube 網站，自己去睇。我諗應該好多家長都有呢個問題。咁其實咧，我哋係可以做一個禁止嘅。咁點樣去做咧？咁首先啦，你就揀翻禁止瀏覽網站，喺翻你家長個設備度啦，咁就你會見到一個新增呢個畫面嘅。咁咧，你哋要清楚咁樣輸入翻咧嗰個網站係啦。咁就例如 YouTube 啦，咁你就打翻 YouTube。咁打咗之後咧，一定要記得撳確認，同埋要開翻呢一掣。咁開咗一掣代表我而家要禁止佢瀏覽 YouTube 呢個網站啦。咁撳咗之後咧，咁喺小朋友嗰個設備有啲咩情況咧？咁嗱，當我係小朋友啦，咁我即刻我就打 YouTube 啦。咁我打咗 YouTube 咧，咁其實咧佢會見到有呢個畫面嘅，咁就話你無法瀏覽以下網站，因為受到限制。咁即係其實小朋友除咗 app 用唔到之外咧，咁可能佢嗰個網站咧佢都上唔到嘅。咁呢個你哋可以慢慢咁樣去根據翻你哋小朋友用開啲咩網站啊，去進行一啲嘅即係過濾咁樣。咁設備定位方面啦，咁其實頭先都講到喺有小朋友一定要記得佢嗰個 WiFi 有開啟嘅情況之下咧，咁就要開到 WiFi 小朋友部 iPad 要有開 WiFi 嘅情況之下咧，咁我哋家長嘅話咧就可以追蹤到佢哋嗰個iPad 嗰個嘅位置喺邊度嘅。咁例如而家啦，喺你哋 iPad 家長嗰個嘅手機啦，咁咧其實你會見到咧有個畫面咧，咁其實呢個咧就係可以知道你哋而家嗰個小朋友嗰個 iPad 嗰個位置喺邊度。咁呢度除咗可以睇到追蹤到小朋友嗰個 iPad 嘅位置喺邊度之外咧，咁你都可以透過唔同裏邊有好多嘅功能嘅。咁例如可能你可以去新增唔同嘅地點啦，咁呢套。亦都可以去到追蹤翻佢哋嗰個位置啦。咁呢度就唔同嘅功能可以去到睇翻嘅。好，呢度我又補充一句先。咁咧有時咧，我哋翻學咧，其實都會遇到個情況咧，就係小朋友佢哋以為自己帶咗部機翻屋企，sorry，以為自己帶咗部機翻學校。咁但係咧佢又好擔心啦，跟住然後又話周圍揾啦咁啊。通常我哋學校咧就會TSS 哥哥咧，我哋聽你。佢嘅哥哥，其實佢哋都會好細㗎，佢會幫手啦，開一開。我哋其實喺我哋嗰個叫做除咗 passing 個 parent MDM 之外咧，我哋本身 admin 嗰邊咧，其實都可以睇得到嗰個 location。不過家長都放心，其實即係話你哋小朋友帶一部機翻屋企，咁其實我哋即係假設呢部機跟住身啦，咁其實我哋會知道你哋喺邊，甚至乎你去旅行，其實我哋都知嘅。Once 你可能喺酒店上網嗰陣時，不過你放心，其實可以 access 呢個地方嘅，即係呢個叫做登入到我哋個 eSchoolPad 個 admin 嗰個部分咧，其實都係得幾個同事嘅啫，即係三個哥哥啦、我啦，朱校長都去唔到嘅，放心。朱校長入咧都係要問我哋嘅，咁所以咧我哋都會可以保障到家長，即係話你攞住部機，咁你個私隱你去咗邊，我哋都知咯。咁樣我哋其實得幾個全校得幾個人可以睇得到嘅啫，咁所以都會俾家長知。咁所以小朋友咧，譬如佢成日翻到嚟咧，話學校。翻到嚟學校話好驚唔見咗部機，我哋就會幫佢開一開睇下部機其實係咪喺學校先。因為如果喺學校咧，正常咧佢school hour 咧，佢部機一定係 online 嘅。咁即係話我哋會見到佢個 location，係咪喺學校附近啊，或者係咪學校個 premises 裏。咁所以
呢一個我哋都會話俾家長知。咁如果發現唔係咧，我哋先至會叫佢試下係咪打電話翻屋企問下媽媽或者工人姐姐，其實部機係咪留咗喺屋企，等佢都放心，因為佢都會好擔心自己部機係咪唔見咗啦。到最後咧，我哋都試過，其實佢係真係唔見咗部機嘅。咁唔見咗部機咧，其實有時候我哋都會見到佢 last location。咁真係可能係喺somewhere有一次應該係我記得都係真係去咗旅行。咁可能佢真係留低咗咁樣，咁可能即係嗰個時候，我哋就會話俾家長聽，部機係 lost 咗㗎啦。咁你可能要諗方法去點樣運翻嚟香港啊之類嘅嘢。咁所以呢個我哋其實都會用到咁樣。咁我再補充多少少啦，咁咧其實咧呢個 location 即係設備定位咧，咁首先家長一定要確保小朋友嗰個嘅 iPad 一定要有有着到呢個定位服務，因為咧有好多家長咧有時咧就話，點解我睇唔到我小朋友而家個 iPad 嗰個位置喺邊度嘅？點解嗰個時間未更新得切嘅咁樣？咁因為咧有啲家長咧其實就唔記得幫佢哋小朋友個 iPad 咧去開翻呢個定位服務嘅。咁首先咧，要去翻嗰個 iPad 嗰個設定度啦，揀翻呢個私隱與保安，係啦，咁就見到呢個定位服務裏邊咧，就記得着翻呢粒掣。咁然後咧，記得要揀翻我哋呢個 ESP Student 呢個 app。咁揀咗佢之後咧，你哋要記得撳翻呢個允許啦，記得要揀翻永遠或者總時，即係佢可以俾你知道嗰個追蹤度嗰個嘅定位喺邊度嘅。咁通常你哋開咗呢個咧，咁你就可以更加容易去到追蹤到你嘅嗰個小朋友 iPad 嗰個嘅位置喺邊度嘅。咁最後咧，有啲家長咧就有機會其實用我哋個 Parson 咧會遇到有啲問題嘅。咁第一個 VPN 係啦，有啲家長咧可能佢哋嗰個小朋友個 iPad 咧係連咗 VPN 嘅。咁連咗 VPN 之後咧，咁你哋可能就睇唔到啦。咁所以其實你哋要睇翻啦，小朋友即係有冇開到 VPN。咁如果有開咧，就記得一定要熄咗佢，係啦。咁第二個就有冇連接到 WiFi。係啦，咁呢個都要睇一睇翻小朋友個 iPad 係咪有連接 WiFi 嘅情況之下，因為如果冇 WiFi 嘅情況之下咧，咁如果我哋有家長你哋喺個手機有啲指令落咗去咧，咁佢有機會咧可能係未咁快去傳送到小朋友嗰個嘅 iPad 嘅，咁所以你哋一定要睇翻小朋友嗰個 iPad 係咪有連到 WiFi 啦，咁樣先可以將嗰個指令咧去到傳送到佢哋嗰個 iPad 度嘅。咁第三啦就係個 passcode lock 嘅問題，咁有啲小朋友可能個 iPad 咧係開咗 passcode lock 住咗嘅，咁都有機會令到你哋可能喺 Parson 一啲嘅指令啦，可以去傳送到咁樣。咁最後啦就係一個 screen time 嘅問題啦，咁可能有啲家長咧就係你哋個用蘋果機啦，可能會有 set 到 screen time 嘅，咁記得一定要將呢個 screen time 咧，咁就要熄咗佢，咁要熄咗佢，因為佢都係一個即係parents control 嚟嘅，咁所以如果你哋要將個 screen time 熄咗佢咧，咁樣先可以用到 Parson 嘅。咁其實最後有一個問題，咁我知頭先家長有啲聽完之後，可能我唔係樣嘢都聽得好清楚，或者因為唔會咁快吸收到我頭先所講嘅咁多嘢，因為始終 Parson 裏邊有好多功能嘅，所以我哋唔使擔心嘅，因為其實咧我哋係有呢個嘅線上服務啦，咁你會見到咧，其實有個我哋開咗 Parson 之後咧，右下角有嗰啲機械人嘅公仔，咁你有個圖案，你撳咗入去咧，其實你會見到有個線上對話，咁線上對話咧其實係有個 chatbot 嚟嘅，咁有提供中文啊同埋英文嘅支援，咁當你哋真係有啲嘅功能上嘅使用操作有問題嘅話咧，咁其實你可以透過呢個 chatbot 咧去同我哋傾偈，咁我哋會有同事咧去覆你哋嘅咁樣。咁呢個 chatbot 裏邊有唔同功能啦，好似頭先所講幾款功能都有嘅。咁你哋可以透過呢個 chatbot，你想知道有啲咩內容咧，你都可以去撳一撳佢。咁如果真係解答唔到嘅話咧，你就可以選擇翻同我哋嘅客服同事去做一個聯絡。咁我哋咧就會幫你哋去解決呢啲嘅問題嘅。好嗱，咁咧去到呢度咧，咁我嚟個少少總結先啦。咁嗱主要咧今日其實都係嗰個 Parson 嗰個 Parent MDM 啦。咁我頭先都好似見到有啲家長咧線上面都有啲問題嘅。咁我試下答咗第一個問題先。第一個問題咧，家長問咧就係話點樣去定義嗰啲叫做 adult content？咁佢頭先因為你有個成人嗰個叫做過濾啦，咁可能都想請 Michelle 你解答下家長話點樣為之叫做 adult content 咁啊？
其實 Adapter 係蘋果裏邊，佢哋本身佢哋有個機制，咁所以佢哋呢個咧其實由蘋果公司去到決定呢啲即係成人內容係點樣去操作，因為我哋控制唔到嘅。咁但係佢哋會蘋果裏邊咧，其實佢哋會有個機制去點樣去決定翻一啲嘅成人內容啦。咁所以咧，如果你哋揀咗呢個禁止成人內容咧，其實係會根據佢哋蘋果公司本身佢哋一啲嘅措施去做一啲嘅禁止嘅。咁當然啦，佢一定唔會禁止晒全部嘅。咁所以其實如果你哋真係有一啲網站，其實已經知道小朋友用開又唔想俾佢哋用嘅話咧，咁你哋可以揀翻下邊呢個禁止瀏覽網站呢個功能去做一啲嘅禁止咯。好，跟住咧，我又要再睇睇，應該線上面仲有一個問題，就係我成一啲轉頭你睇係啊，唔係啊，全部都係啊，佢哋喺網上面睇緊都問緊我。哦，佢哋咁現實先啦。係啊，因為佢哋全級。好 OK，好，咁不如我哋讓線下嘅家長去問一問先，除咗嗰個鎖咗嘅問題啦，咁或者家長仲有冇其他嘅？因為而家呢個咧係 trial version 嚟嘅，你哋而家呢個，咁咧我哋會開翻晒所有俾你哋嘅，因為而家已經有個機制嚟跟 serial number 開嘅，咁你哋未做嘅，即係呢個。我哋會幫你加翻落去，即係所有你學校嘅嘢，因為都你頭先我咪話線上對話嗰個咧，係睇唔到喺邊，定係未開啊？係你撳落去呢個右下角。先，有冇見到呢粒掣啊？機械人咯。撳咗部機入去先有嘅，我見到啦，係啊係啊係啊，咁樣。撳咗部機入去先見到個機械人，機嗰個就械人係其實係一個 AI chatbot 嚟嘅，咁即係有答完最基本嘅問題之後咧，如果我哋就有同事再解答你就成。 Android 嘅入邊 Android 嘅型號冇咗嘅。有個機械人，不過喺個黑色花嘅後面。 Android 嘅專家，Android 專家，OK。我都係 Android。望下。好，咁不如咁啦，我又試下問下線上面嘅家長啦，會唔會有其他問題？因為我見到咧都有家長咧喺度陸續將啲問題咧打出嚟嘅頭先。咁啊，線上嘅家長會唔會仲有啲問題想問下？透過呢段時間問下我哋嘅Michelle 啦，同埋阿 Mr. Freddy 嘅。哦，啱啱見到呢個邊邊係影低喎，係啊。MacBook 用唔到呢個 app，佢上 MacBook 㗎。暫時唔得住。好，有家長問咧但學校就喺邊度可以揾到個設備代碼？嗱，咁設備代碼咧，咁我又要翻翻去。好，我又要翻翻去通告嗰度啦。嗱，頭先咧應該可能有家長遲咗入嚟啦，咁我好快咁翻翻去頭先。好嗱，咁咧如果遲咗入嚟嘅家長咧，你想問咧嗰個設備代碼喺邊度可以揾到？嗱，設備代碼咧就係我哋喺早陣子發出嚟嘅一張通告，咁你可以喺我哋 Growth 裏邊揾得翻嘅，咁你叫2526-151，2526-151，咁咧我哋咧就會已經將咧小朋友嗰部機佢個 Parent MDM Code 咧，其實就用 merge 嘅方法去發咗俾家長。咁如果家長咧都係揾唔到呢一個咧，咁麻煩你咧可以咧喺我哋 Office Hour 啦，打電話翻嚟，我哋任何一個 campus，咁你話揾 Mr. Ma 或者揾我哋 Technical 嘅同事，咁我哋都有辦法幫你揾到嘅。咁我記得咧，尋日因為12月16係嘛，係啦，12月16號嘅時候咧 send 出嚟嘅，咁就依張通告咧，咁你就可以揾到小朋友嗰部機個好 unique 嘅一個叫做 Parent MDM Code，咁你就可以利用個 Parent MDM Code 咧，就用跟翻頭先嘅方法啦，頭先 Michelle 介紹嘅方法啦，例如可以用兩個方法，一個咧就係手機去開嗰個戶口啦，另外一個咧就係用一個叫電郵啦，咁就可以用翻嗰個 Parent MDM Code 咧，去將小朋友嗰部機咧 pair up 翻 link up 翻嘅咁樣。我想問一問咧，好，如果當我用呢個 Apps 嘅時候咧，係咪小朋友個iPad 嗰個佢嗰個 screen 咧，佢係用咗乜嘢 Apps？我全部即係譬如我 block 咗佢一啲嘅啦，但係當佢自己加咗落去，我再開我個手機嘅時候，係咪我應該會見到佢新加落去？或者係另外一個講法就係嗰個 Apps 有冇呢個
我可以監控佢曾經去過咩網站嘅記錄，即係我唔需要用佢部機去睇佢嘅瀏覽記錄，我可唔可以喺我部手機睇到佢嘅瀏覽記錄？嗱瀏覽記錄咧，唔好意思就睇唔到嘅，但咧其實我哋咁咧，其實我哋 Parson 嗰個畫面咧，你會見到右上角咧有個好似呢個符號旋轉，咁其實呢個咧就可以去到更新翻小朋友 iPad 嗰個嘅資料嘅。咁如果佢真係佢經常可能 download 個 app 好頻密嘅話咧，咁你可以間唔中可以做一個更新資料嘅動作。咁咧你更新咗之後咧，咁其實你會睇到翻佢嗰個iPad 咧有啲乜嘢 app 係可能新 download 嘅咁樣。咁你可以再進行翻一啲即係 block 咗佢啊，俾佢唔俾佢用啊咁樣嘅咯。但係知 app 如果係網站就睇唔到。係啦，但係如果你真係話佢用得好密嘅，我直頭你可以選擇可能直頭可能 block 咗 Safari 或者 block 咗 Chrome 咁樣，咁佢就基本上連嗰個 browser 都入唔到去咁樣咯。OK，係啊，就咁樣咯。咁另外我仲有一個問題就係有冇你哋嘅過往經驗有冇試過？而家啲小朋友咧，佢哋有冇裝到反監控嘅 apps 咧？即係佢喺佢個 iPad 裝咗反監控嘅 app，佢可以避咗我哋家長嘅嘢，或者係因為我所知，我答啊。其實有小朋友使咗我哋 MDM 嘅，有機會，但係咧前提係我哋可以 set 到佢唔俾佢裝任何 app 咯，即係其實最主要係個 iPad 有個 Lightning 嘅頭係插落去裝任何 app 嘅，咁可以 disable 咗呢個 Lightning 嘅頭，淨係愛嚟做叉電用嘅咧，咁就永遠都 crack 唔到我哋部機嘅。咁呢個就係一個大前提啦。咁 Apple 都咁樣提議嘅，其實。因為我知道市面應該有啲係有，但係一定要呢個就住呢個問題，我都順便答埋網上面。其實咧線上面有家長都問呢個問題嘅。咁其實咧我哋喺學校裏邊咧，我哋嗰陣時即係當我哋盤會初開啦，我哋即係kickstart 呢一個 eSchool Pack 嘅時候，其實我哋都有呢一着都會諗到嘅。咁我哋都同家長講得好清楚，呢部機咧係小朋友即係用嚟學習用嘅。咁所以你發現咧咁。其實有家長都問就係話，咦點解好似嗰個Apple ID 入唔到嘅咧？我 disable 咗。其實係我哋由盤會初開，我哋搞嘅時候，我哋都會 disable 咗佢 Apple ID。因為點解咧？用唔到 Apple ID，簡單嚟講咧，佢就唔可以從正常途徑裝頭先譬如 Michelle 講嘅 VPN 啊，我哋都唔俾佢用呢一啲第三方嘅 VPN 去阻止我哋去叫做 manage 佢部機啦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個 Apple ID 咧，佢哋係用嘅正常，咁另外咧就係可能阿 Freddie 喺度就佢更加係專家啦，因為我都係用我個皮毛嘅知識，咁但係好多年前咧，我哋其實經歷過有一次有個小朋友去完內地翻落嚟咧，佢就將部機幫我哋還原咗嘅，咁其實係，但係我唔想話俾家長聽點樣做，但係得嘅，我知道，咁咧佢就繞過咗我哋個。好多嘢咁啊，繞過晒我哋嗰個 MDM 系統啦，甚至乎係繞過咗 Apple School Manager 嗰個地方去，係啦，咁咧其實佢就得嘅，但係咧即係其實我諗我哋嗰啲小朋友咧都係其實 under 你哋嘅 supervision 啦，咁我哋都唔建議你會教佢咁樣做啦，因為好坦白，我哋都大家用個 honor system 嚟嘅係㗎，我相信佢就係因為佢哋會參與我哋 eSchool Pack，咁我想同你講，我哋其實現在嘅Grade 4嘅小朋友咧，其實咧我哋有99% 已經係喺晒我哋 MDM 裏邊，只有1、2個小朋友咧，其實係漏網之魚。咁我哋都同嗰個家長講，咁佢哋都話有啲原因嘅，咁佢哋都話俾我聽，因為佢唔見咗個 Apple ID 啊，咁我哋都係俾咗一啲時間佢去，咁我哋話盡量嗰部機唔好帶翻嚟學校啦。咁其實我哋都會用咁樣嘅方式咧，係令到我哋可以上堂都 smooth 啲，因為你都知啦。有差異噶嘛？如果佢部機其實唔 under 我哋個 MDM 咧，佢望到隔離個小朋友點解佢喺度玩緊 Roblox，而我部機又玩唔到 Roblox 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哋會出聲。咁我哋都上堂嘅時候，我哋都會阻止呢啲小朋友攞佢嗰部機出嚟，因為喺我哋舉辦 eSchool Back 即係 eBack Class 嘅時候，我哋話電子書包計劃其中一個部分，我哋就希望嗰部機係 under 我哋嘅 management。而家長亦都可以透過個 Parson App 去 supervise 住小朋友佢嘅上網嘅活動，咁呢個係我哋希望家校嘅合作都可以做到嘅咁樣。
所以頭先我同你講嗰啲唔好翻去教佢。即係我所知咧，就係佢係喺因為嗰陣時嘅疫情，佢係好有需要。咁咧，佢喺內地裏邊，因為要裝一啲學習嘅 app，所以佢喺上面佢就拎翻嚟嘅時候，佢都同我哋講話，佢繞過咗我哋，佢揾咗一啲第三方嘅人員去幫佢解咗個 MDM，然後因為佢要裝一啲 app。咁但係呢度我都呼籲家長啦，如果你哋有小朋友係需要我哋幫手，譬如 let's say 佢課後嗰啲活動係要幫佢裝一啲 app 咧，譬如我幫好多小朋友裝嗰啲畫畫嗰啲 app 嘅。咁嗰啲係因為我哋 for educational purpose，我覺得部機係你哋嘅，咁我哋衡量過，我哋睇過，其實我會幫佢裝，我哋亦都經常會咁樣做。咁所以如果家長係有咁嘅需要，怕嘅話俾我哋聽。咁你個小朋友部機可能係放學嘅時候都會攞去，可能 let's say 攞去啲 learning centre 啊，或者係攞去去學樂器，因為而家啲譜咧，其實佢哋會都係喺個 iPad 上面睇嘅嘛。咁你哋可以話俾我哋知，咁我哋嘅哥哥咧，其實佢會。我哋好好溝通，佢哋三個會話俾我聽，Mr. Man 呢個 app 裝唔裝得㗎？咁我話，如果佢係課外嘅活動，其實我哋會幫佢裝。咁所以爸爸媽媽都可以放心。咁同時間，既然如果經我哋嗰個方法咧，嗰個叫做學校嘅App Store 啦，去裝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可以 manage 到嘅。咁所有嘅 app 其實你哋都可以喺嗰個 Passion 裏邊去 manage 到，所以呢個都可以放心。唔該。好，唔好意思，我想問翻，其實當日買嘅時候，唔係已經講係成個 app 寫成個 app 嘅條件咧，係一定經理學校裝啊。係啊。咁其實我哋作為家長都冇乜嘢需要理嘅。其實唔係嘅，因為咧，我哋放咗學嘅時候咧，嗱喺學校裏邊咧，我哋會有一啲 app 係喺上堂嘅時候用，咁即係話。喺上堂時間咧，其實你會發現咧，其實啲阿仔都會話俾你聽嘅。我哋為咗小朋友唔好將啲相傳嚟傳去咧，其實佢一翻到學校裏邊，我印象中8:20到咧，嗰個 Bluetooth 咧，其實我哋幫佢 disable 咗喺個課室裏邊。咁譬如有啲小朋友佢要開翻佢要 AirDrop 咧，其實佢要經我哋 Technical 哥哥咧幫手嘅。點解咧？因為呢個 policy 係我哋 school base 嘅，因為佢入到嚟喺我哋個 network 裏邊，呢段時間 school hour 咧，我哋係幫佢 disable 咗。咁但係放咗學嘅時候咧，我哋又會開翻俾你，因為可能我哋都會考慮到爸爸媽媽你翻到去，可能阿仔真係會帶住 let's say 我哋如果 disable 咗呢個 Bluetooth 咧，你翻去你可能連個耳筒都幫佢連唔到嘅。咁所以咁你可能佢有啲 app 啦，佢要聽住嚟學 let's say 學日文、學英文啊、學法文啊咁樣，其實你用唔到。所以佢放咗學咧 after 3:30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將嗰個我哋自己 school base 嘅 policy 我哋解咗，咁嗰個叫做 management 嗰個 right 咧，我哋 hand over 咗俾家長。所以點解要 Passion 嗰個 app 咧？就係話你喺放學嘅時候，例如呢個 app 咧好好嘅，其實佢會俾雙職家長咧，尤其是你喺 office 嘅時候，你好想你唔通叫阿helper 姐姐去幫手，佢未必管得到佢嘅。咁所以你喺你個手機嗰度遠端去幫咗手，其實呢個叫做 right 我哋 hand over 喺呢段 after school hour 嘅時間咧，我哋擺翻俾家長。咁你可以喺嗰段時間幫手去 manage 小朋友。咁呢個係application 你裝唔到，所以你咁因為正如頭先我咁講，如果你要裝嘅所有 app 咧係需要經我哋學校嗰個去裝嘅。咁 let's say 譬如你話你有一個好需要用嘅，譬如可能 let's say 放學去補習社去 learning centre 學嘅要用嘅 app， 你可以同我哋講，跟住然後我哋喺呢邊我哋會幫你裝到，係可以個別裝一部機嘅，唔一定要裝晒喺全校嘅小朋友嘅機嗰度。咁所以以往咧都嘅需要做，通常你哋嘅聲好大。YouTube 咁嘅舊 online game 咯，或者係啦，嗱，其實我哋冇幫小朋友裝 online 嘅 game 落去。佢一問我哋，家長問我哋就通常係話你不如你準備另外一部機俾小朋友去好啲啦。咁我會覺得，因為好坦白翻到學校咧，我哋其實唔會去幫佢 custom made 或者係 personalize。你呢部機唔開你某一隻 app， 唔開隻 robot 得嘅，我哋係做唔到呢樣嘢。咁但係 for 其他 app 咧，我哋
老師自己喺嗰個課室裏面層面，佢哋都可以 manage 到，同埋我哋嘅TSS technical 嘅哥哥，其實佢哋都會 manage 到。但係 after school hour 嗰個management 嗰個 right， 我哋會 hand over 翻俾家長。尤其是 for 有啲小朋友咧，其實佢唔留部機喺學校。咁我哋有部分嘅小朋友，其實佢家長 opt 咗揀話，一定同我講話，佢部機一定要留喺學校。咁佢哋自己好乖嘅，俾我哋鎖咗喺嗰架叉電車裏邊咁樣。咁但係我見而家今年咧，大部分小朋友其實會攞走翻屋企。咁所以呢一個其實嗰個佢上網嗰個時間啊，或者佢用邊一隻 app 咧，喺放咗學嘅時間，其實我哋就會交俾家長去幫手。似我哋買呢個 Passion 嗰時其實嗱都係呢個，你唔係買 Passion 呢隻 Passion 呢隻 app 咧，係 eSchool Pack 送俾你哋，因為其實你主要買咧就係買嗰3年喺學校裏邊嗰個叫做 School MDM。Passion 一早已經踢咗㗎啦，踢咗㗎，係啊。咁係啦，而家係冇錯，因為我哋要第一我想有個好啲嘅處理就係，我想有個好啲，你哋見你哋齊晒腳啦，即係嗰啲嘅，因為都有個困難嘅，有啲小朋友嗰部機，有啲家長咧，其實好遲先至幫我哋處理翻，譬如佢部機攞到翻嚟咧，我哋喺舊年嘅通告都同家長講話，記住要攞一部清水機翻嚟俾我哋。即係部清水機咧，係所有咩 Apple ID 啊、咩 password 啊、passport 啊、Face ID 啊，全部都冇嘅。因為咁樣我哋先至可以喺呢邊幫到手去着嘅。咁經學校嗰個叫做，譬如經我哋個團購啦，康康 T 嗰個團購買嗰啲機咧，其實本身唔會有一個問題，因為佢開機嘅時候咧，我哋之前已經做咗啲嘢。我哋已經一開機，其實佢就自動踢着咗嗰個叫做eSchool Pack 嗰個 app， 但係有部分家長其實佢話我唔經呢一個康康 T 買嘅喎，因為我部機其實我一早已經喺屋企已經有一部機準備咗，咁嗰啲小朋友佢帶一部機翻嚟，我哋發現原來佢係好多都係lock 住咗喺個 Apple ID 嘅，咁我哋去到成11月尾啦，我哋先將嗰啲機可以90幾個%、99% 可以還原到變成裝晒 eSchool Pack MDM， 咁我覺得佢一個 right time 啦。咁加上咧有一啲好 urgent 嘅家長，其實佢哋有啲 sibling 咧，有啲哥哥姐姐之前喺度讀嘅，佢已經一早嚟揾咗我都話一早已經幫佢哋着咗個 Passion App 去用。咁所以而家我呢一個係因為我希望即係有一個好啲嘅通知，有啲好啲嘅 communication 同家長咧就話，我哋有呢隻 app， 順便介紹埋你啦。咁我哋都話呢隻 app 咧其實都係。Passion App 咧本身就係eSchool Pack 佢其中一個 product， 你上去佢哋嘅網站可以買嘅。咁但係咧佢今次咧就係因為我哋 subscribe 咗，你小朋友 subscribe 咗佢個叫做我哋學校嘅 School MDM， 佢送俾你哋。咁我就話有一個咁嘅 service， 我哋都希望特定有一個時段介紹晒俾所有家長。咁呢條片你話，譬如今日你 miss 咗我哋有啲資訊，尤其是我覺得咧。可能會有啲家長會特別關注就係嗰個上網時間點樣 set， 咁我都歡迎你哋再睇翻條片，再睇唔明點樣 set 嘅時候咧，就朝頭早翻嚟揾我哋是但一個 technical 哥哥，或者揾我都應該有辦法可以幫到手，咁我都應該 set 到嘅，因為我都 set 過幾部噶啦，咁唔止幾部，好似夾埋都好多部，我唔記得咗，總之企喺個學門口就有家長走埋嚟，係。都唔會等到啲嘛，一早已經買。係啊。變咗對我嚟講咧，呢個 iPad 就好唔到功能可唔可以叫你哋當日裝嘅時候咧，一早公開所有嘅功能，我完全唔需要人哋換嘅？咁我哋就唔建議嘅。咁其實咧，即係點解咧？因為我哋嗰陣時講咧個話如果佢你即係小朋友參加得我哋電子書包班咧，我哋希望我哋可以幫手。manage 到嗰個 app， 因為好簡單嘅啫。譬如有啲 app 咧，好坦白，我哋如果同事要用嘅，譬如最近啱啱上個禮拜都會有一個叫做for grade 4嘅一啲寫字嘅中文嘅 app， 佢哋係喺教學嘅時間想我哋幫佢裝落去嘅。咁呢個唔係開學嘅時候做嘅嘢嚟。咁我哋入個 MDM 最簡單就係我同事喺背帶喺個電腦度，其實真係攞晒所有 license 啦，攞完 license 之後撳個掣就
經 WiFi 就落咗去你小朋友部機度，咁啊其實好方便。Instead of 咧，如果我哋每次都要，可能你話啊，你可以攞部機翻嚟，你有你哋自己嘅 Apple ID，但係可能我同事要用好多方法去同你哋溝通，話翻俾你聽，你要幫手裝，係咁樣，係係你哋去裝俾你，我係話其實咁我哋推落去嘅，我係。我意思即係可唔可以 set 到咧？部機唔會有啲漏洞係要我哋拎到部機翻嚟，就要我哋間介入咁嚟咯。我覺得仲要本身另外一個部分已經，我將外判一位啦。即係部機乜都冇，我就唔使理佢。其實如果嗱係啦嗱，其實就係嗰陣時我哋講喺舊年出嘅通告嘅時候咧，我哋都建議家長帶翻嚟喺暑假期間帶翻嚟嗰部機咧，其實係咁樣狀況嘅。咁但係我哋發現唔係。我哋發現帶咗翻嚟啦，我哋有啲喺暑假已經處理咗啦，有啲家長就係話，因為同我哋講話佢部機佢需要喺個暑假裏邊用，咁所以佢係暑假尾，即係或者係開咗學之後先帶翻嚟俾我哋。咁所以我哋其實都遇到咁嘅情況，咁所以我哋都 make 咗好多 phone call 啊，或者係我哋同事 send 咗好多 message。意思即係話，當我哋都交咗部機俾你。其實就係屬於即係呢個學習嘅業餘。係。其他呢3年裏面我都唔會代你㗎，就交俾你。係㗎。一收到個通告話，我會帶入 app。唔係，因為都係嗰句嗱 Parson app 咧，其實係你可以用，可以即係你可以選擇用同埋唔用嘅。咁係啦，咁即係其實個管理係喺學校度嘅。咁但係我哋就話呢個係一個唔使錢嘅 service， 我哋好想介紹俾家長。跟住，然後，所以我每年都搞嘅。你見我每年都會搞俾 Grade 4嘅家長，就係因為我希望 Grade 4嘅家長多去用。咁管理嗰度係我哋會去管理嘅。咁但係有一個，既然係一個 e-school bag 送俾我哋嘅，咁我哋梗係希望佢可以俾家長多用。佢送多個俾我。咪你一部機可以管2個㗎嘛？一個 Parson 個 account 可以管2個。即係佢有2部機嘅，但係應該要分開曲咯。你可以用同一個曲去管呢部機，2部機咩唔得？2部機咪一個 Parson，其實一個細路仔撳2部機可以。唔係，但係一個細路仔係喺我哋學校咧，其實我哋只係佢，因為佢買一個 e-school bag license，所以咧其實只可以得一個曲。你另外嗰個咧，我係攞唔到你嘅嗰個曲。係啊，咁所以係啊 ，sorry，可能都可以喎，係咪？唔係，可能我記得你哋係咪都可以，或者你交翻嚟你學校先咯，你交翻。哦，交翻係啦，咁樣係啦，咁樣係。啱啱要睇翻。哦，頭先答咗，咁嗰個咧如果你話都咩已達到可用，有家長問到咧話你已達到可用性限制，咁我哋之後會一路放翻出嚟，咁所以你放心，你而家 at 咗咧。咁我想問阿 Freddie 同埋 Michelle， 如果佢而家有嗰句嘢出現咧，係咪聽日已經可以 activate 翻嘅？係嘛 ？OK， 咁家長你放心，咁我哋呢邊可以幫手做翻嘢，咁你聽日可以用得到。如果真係有問題，可以用 chatbot 同我哋幫你。好，咁啊，如果有問題，咁頭先 Michelle 佢話，如果真係有問題咧，可以用 chatbot 可以幫手處理到嘅，有得。好，咁會唔會仲有家長線上仲有冇家長有問題咧？咁啊，都係嗰句啦。嗱，如果你真係遲咗入嚟嘅話咧，你 miss 咗一啲部分，你可以睇翻我哋條影片啦。再你話個影片太長喎，50幾分鐘喎，咁你唔知睇邊度咧？你唔介意嘅，你都可以打個電話翻嚟學校，我哋3個 campus。咁你話揾我哋嘅 TSS 哥哥或者我哋嘅揾我啦 ，Mr. Mark 都可以嘅。咁啊OK, schedule, locator, control cannot be used. OK， 都係嗰個問題嚟嘅啫。OK， 好，咁樣咧，咁如果係冇問題嘅話咧，咁我哋今日嘅Turn MDM 嘅家長會就去到呢度。咁都多謝嚟臨嘅家長啦，多謝線上嘅家長啦。咁我哋有問題可以隨時打電話翻嚟。拜拜，拜拜，拜拜，唔該晒，拜拜。佢係，跟住我哋先介紹佢哋嗰個。